Sir， 點啊？忙咩嚟㗎？口嗰個落晒啦，幾時走得啊？嗱，依家酒吧老闆咧就話唔追究你哋兩個啦，不過我哋會落案備案嘅嚇。你哋喺口供紙上邊簽埋個名就得㗎啦。咁我差唔多。咩話？你通知咗我阿頭？係啊，師兄，冇計啦，我阿頭叫㗎。佢哋喺度啊？奇仔 ，Hugo， 發生咩事啊？俾你坐上差館嘅？你問我做咩啫？你細佬啦，佢戇居，你問佢啦。喂，發生咩事啊？師兄，你阿頭揾你。喂，Yes Sir， 我老丁要見我。點啊？揀唔到簽啊？我老丁省咗一大餐，最後話我影響警隊聲譽，要等我做軍裝。唔使咁嚴重啊嘛，都冇落 charge。你之前話你老定好睇你㗎，點解今次唔撐你嘅？上次拉完盲曹，我起初都覺得佢好撐我㗎，點知有伙計話我係二五仔，覺得我係篤兄弟背脊先甩爛，之後就一齊排斥我。有功就佢哋自己領，有鑊我就自己孭。日子耐咗，老丁覺得我唔掂咯，咪開始唔撐我咯。唉，你咁講法，你喺度都冇咩前途㗎啦。有冇諗過轉第二個環頭啊？唔啦，上次單嘢搞到咁大鑊，就算調去邊都冇分別。咁你唔好做啦，你嚟熒幕跟我，咁咪唔使俾人玩咯。但我一直都係做開紀律部隊，我對做生意冇興趣。啊，我聽阿國講過咧，佢一年唔住做得幾開心嘅喎，你有冇興趣啊？有嘅話，我幫你問下佢啊。都可以試下嘅。你收工啦？我走啦，約咗晶晶去佢屋企食飯。你走先啦，唔使等我啊。喂？哦，冇問題嘅，下次約過啦。拜拜。做咩？晶晶話佢仲有好多手尾未跟，話下次再食過喎，叫我走先，唔使等佢。睇嚟我都要揾到個人幫輕下佢。都未必嘅。其實我覺得佢好似避緊我咁。佢做咩要避開你？點講好咧？你對佢有意思？係。其實我識咗佢咁耐，我一直覺得佢好好㗎。不過我一直都冇俾佢知道㗎。但係最近佢搬走咗之後，大家少咗見面，我發覺自己真係好掛住佢，所以咪諗住主動啲咯。點知我一主動咧，佢就好似有意無意想避開我咁樣。哥頓啊，你覺得晶晶係咪好好啊？好，梗係好啦。係咧，我都知佢係寶嚟㗎啦，但係而家好頭痛咯。我怕我同佢講咧，就嚇走咗佢啊！嗱，你有咁多經驗，你教我兩招啊！我唔想走寶啊！我有咩經驗啫？一切順其自然啦。感情嘅嘢唔係單方面嘅。鮑魚特登為你訂嘅。哇！多謝晒先，飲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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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恭喜晒啊！咁快就揾到新工，唔係賣花讚花香啊！我呢啲咧有麝自然香，唔憂冇路嘅。不過你係點樣拍到榮木同呢個好碼頭嘅咧？嗱，你不都知我交遊廣闊㗎啦！我一放風出去，我係自由身，幾個老細揾我過檔啦。我諗過度過㗎啦，最後都係熒幕集團最有前途。長旺佢哋唔識貨啫嘛，反而因禍得福。都係。不過唔知你知唔知道咧？依家啲行家之間傳得好犀利一件事就係阿沈樂泰今次贏得阿唐浩峰咁精彩，唔係因為沈樂泰有幾咁巴閉同埋佢幾咁本事，係因為沈樂泰背後有個幕後軍師，而呢一個幕後軍師就係你嘅老闆阿榮木同。唔係啩？嗱，聽啲行家講嘅啫。有一日阿唐浩峰就執到隻人人仔依個價好低，咁收市之後咯，有人見到阿榮木同去咗上業銀行揾阿沈樂泰密密針，就冇幾耐啫，唐浩峰就出事啦。所以江湖傳聞就話榮木同就係沈樂泰嘅幕後軍師。嗱，不過呢啲都係路邊社嘅小道消息嚟嘅啫，我唔確定係真定假㗎。不過如果真係榮木同嘅話，
點解你又請你咧？嗱，我老闆咧最近對啲股票好有興趣，最近有一隻人人製衣好似好犀利咁喎。呢隻股票一股都唔可以揸，因為會跌到渣都冇。真係？你好似有啲內幕料咁喎。同你介紹一下，呢係我老闆榮木彤。先生，久仰大名。喂，諗咩諗到入晒神啊？哦，冇嘢。飲多一啲，望望水先。好啊。囂哥，呢啲甜品咧，啊唔使啦，趙。啊，你記唔記得嗰日榮木彤嚟，同埋佢助手錢永俊嘅？我咪早走嘅。之後佢哋有冇問起啲咩，或者講起啲咩？嗰日有啊，佢問咧你喺呢輪係咪經常同阿唐二少一齊嚟？我話係啊，我仲話咧你呢排好疏爽啊，係咁派 tips 俾我哋啲伙計添。咁佢冇提起沈莫泰啊係啊，我記得榮生埋單嗰陣咧，話會去揾沈莫泰㗎。下一步我要揾沈莫泰。死仔啊！又話介紹客俾我，其實係想吐我尿，食我咁多年都食我。你呀？誒？點解你會知係我嘅？哦，你成日都喺酒吧攬女仔。你嘅香水味咁獨特，我點會唔記得啊？算你啦。點啊？我哋今晚去邊度玩啊？上山下海，穿州過省，你中意啦。你唔開心啊？冇嘢，俾死黨出賣啫。死黨，從來只有錢係我死黨，因為佢永遠都唔會出賣我。講得啱。你咁酷都唔好玩嘅，我走啦。誒，你隻腳唔攰咩？嚇？因為你已經喺我腦海跑咗一日啦。你係咪成日都咁識氹女仔嘅呢？係，但係只限靚女。食得飯未啊？未喎，幫我去沖個涼先。哇！每個月都大額買咁多股票，然之後即刻賣出，仲要每單交易都幾十萬添。雖然係睇嘅高層啫，冇嚟揾咁多錢嘅。點會咁㗎？志強，點解會有封咁嘅公司信㗎？我哋連木業松公司仲有運作嘅咩？之前我唔知喎。封信係你頭先發我脾氣嘅時候跌㗎。但係封信老闆嘅喎，點解拆開咗嘅？哦，我以為係俾我嘅，所以打開咗。你話封信係老闆嘅，點解喺你度啊？老闆叫我每個月去郵箱攞嘅，每次我都係直接交翻俾佢處理。得啦，你交俾我。喂，晶晶啊，做咩啊，錢進？我想問你咧，之前我哋咪有間營木業松公司嘅，係咪經驗冇運作好耐啦？係啊，都成年㗎咯喎。咁講法係咪銀行冇得唔應該有錢出入咧？當然唔會有啦。做咩事啊？冇事啊，我除咗問下啫，冇嘢啦。入嚟。夠鐘出發啦！啊？我哋約咗拔神先生開會啊嘛。係喎，差啲唔記得添。要快啲啦！呢個時間咧好塞車，我驚遲到啊。好咗你提我啫。Cindy，係。幫我記咗個 tray 入邊啲信嘅。好啊。一陣開年會去邊度食飯咧？你話事啦，你想食咩我都陪你食噶啦。老闆，晶晶，啱晒啦，有一份嘢想揾你簽嘅。擺喺我台面，我翻嚟簽。哦，仲有樣嘢咧，我想問下你嘅。我哋趕住開會，遲啲傾。咩事 ，Cindy？哎呀，我倒瀉一杯咖啡，淋濕晒文件啊，點算啊？你快啲揾啲嘢抹乾佢啦！哦。
解嗰等用別松公司嘅名義入咁多錢落股票行嘅？喂，東啊，阿俊啊，有樣嘢想揾你幫手。係咧，我琴日叫你打探嘅嘢，你問成點啊？哦，我有個朋友喺金鴻嗰度做過。你之前所講嗰幾筆大錢，的確係由熒幕列松公司過俾股票行，之後再買入唔同嘅股票，再存入一個叫做林沙馬嘅股票戶口嗰度。次次都係大手買入唔同嘅股票，不過好奇怪，過咗幾日唔理賺同埋蝕，都一次過賣晒出去喎。之後又好快提咗筆錢，又有另外一批股票存入同一個戶口，就係咁樣買咯。Steve， 係咪有啲咩唔妥啊？點解你咁問咧？唔係啊，我想知道啲公司嘅事啫，我八卦嘅啫，冇咩事嘅。既然你老細咁多股票買賣，梗係開翻間股票行好啦，可以慳翻啲佣金啊嘛，又可以開多壇生意。好，我覆個 call 先。點解老闆要兜咁大個圈，將啲錢過俾林沙馬？不過老闆我唔係好明喎，大嗱8000萬，你點會咁容易借到嘅？我除咗太益財務支持我之外，我背後仲有一個龐大資金支持。而呢個人，佢係泰國貴族，佢透過太益財務喺泰國匯錢過嚟營目。呢個人好低調，唔想資金曝光。唔通佢根本冇咩幕後金主？佢係靠賄賂林沙馬先借到咁大筆錢？我想問股票行嘅事搞成點啊？你放心啦，我會揼朋友噶啦。不過你辦事我一向都好放心。再存入一個叫做林沙馬嘅股票戶口嗰度。老闆啊，其實之前咧，我有啲嘢想問。喂，三華，咩事啊？條數唔啱？哦，唔使急嘅。今晚8點啊，喺亞國餐廳等，到時慢慢傾。西蒙先生，究竟嚟傾咩咧？明生，你朋友到咗啊？點解你喺度嘅？你唔係咁啱約咗人嚟呢度啊嘛？你今朝去 office 話有嘢問，後尾又冇問，知我夜啲會嚟呢度，你又跟住嚟，大家係自己人，有咩想知即管講。點解要林沙馬嘅？真啊，坐低慢慢傾。其實你同林沙馬係咩關係？我哋集團旗下嘅滅松公司經已停運，但係最近收到銀行信，滅松公司一直有錢銀來往，嗰啲錢仲買入咗股票，存入林沙馬股票行戶口度。你同林沙馬之間有啲咩唔見得光啊？你今日約佢出嚟，仲約埋西蒙先生添，你哋之間係咩關係啊？有啲嘢我冇同你講，就係唔想你知。其實你係一個好信得過嘅人。林沙馬係西蒙先生嘅情婦，滅松公司嘅錢係西蒙先生同我過俾林沙馬。點解要幫佢啊？我講嗰個幕後金主，其實就係西蒙先生。佢一直都好睇好我哋營戶嘅發展，所以私底下投資咗好多錢俾我哋營戶。佢咁幫我，我當然要幫佢。佢有咁多錢咩？佢係太醫嘅高層，又係泰國嘅皇族。佢有老婆，所以唔想將佢同沙馬關係曝光，就要我用好轉接嘅方法，將喺營戶賺到嘅錢過俾沙馬。阿俊，呢件事好重要，你一定要同我保守秘密。我知點做噶啦。你話西蒙係我情人啊？佢又唔靚仔又老，你真係啊，冇搞錯啊！冇計啦，俾阿 Steve 發現我俾股票你嗰條數。
邊個喐過我搬支票簿老闆， ？Cindy，除咗你，有冇人入過嚟我間房？哦，你哋走咗嘅時候，阿 Steve 入過嚟啊？好在我一早有心理準備，諗呢個大話呃佢啫。俾佢發現咗別松公司件事，留佢喺我身邊唔係咁方便。俾着我啊！一早炒咗佢啦，乾手淨腳。得，咁樣會有人注意。咁都唔使做一個咁大嘅大話㗎，搞到而家我有2個情人啦。2個情人？你公司嘅 Hugo。呢個古惑仔對女人都幾有辦法，又有本事。今日梗係要本事先埋到我身啦。話時話啊，而家 Steve 又咁古板，你點都要揾個識轉博嘅人幫你㗎喎。Hugo 啊，佢又醒目，有咩都肯做，用得過㗎。你咁講都啱嘅，多個人咁都好嘅。你信得過佢？佢個人好簡單，有錢就咩都冇問題。好，咁你幫我試探下佢先。咁我搭路㗎啦。Hugo 啊，呢份咧就係泰益財務公司咧貸款俾我哋公司嘅資料嚟嘅。只要泰益一貸款俾熒幕，隔冇耐就有股票入落三馬金紅嘅股票戶口，咁巧？貸款之後隔2日就有股票入，即賣變翻現錢，咁有規律，唔通呢啲錢係賄款？做咩睇我啲嘢？OK 啫。啊！我哋熒幕嘅滅蟲公司咧，都好有規律咁俾股票你喎。然之後你就即刻賣咗變錢，等同榮生俾錢你使咁，數目都唔細嘅。佢借俾你嘅。幾聰明啊！估落去。咁即係唔係借啦？你哋泰益批咁多貸款俾我哋熒幕，都要你入頭㗎。咁佢點都要俾啲甜頭你嘅。Bingo，佢哋係有賄賂喎。你都對我幾坦白㗎嘛？我哋而家都咁坦蕩蕩啦，仲有啲咩秘密需要保守啊？係啊，我哋都有幾坦蕩蕩啊，只不過隔住條毛巾啫。你想唔想一齊揾錢？咩事要我出嚟啊？冇，我哋多咗個生意 partner， 5分鐘啊，佢差唔多嚟到㗎啦。你講 Hugo， 我唔係話要試下佢先。我咯，唔小心俾佢發現咗我哋啲嘢。佢知道咗，咁順其自然啦。你放心啦，佢信得過嘅。榮生，唔係，老闆，坐。你幾叻仔啊！咁快令我三馬想識你，都要老闆你俾機會先得㗎。其實我有好多優點㗎，包括口才，死都可以拗翻生。仲有，我會做一啲阿俊唔會做嘅嘢，可能更加適合你。你入嚟公司冇耐，咁快想取代阿俊？佢係你朋友嚟嘅喎，仲係佢介紹你入公司，你咁樣會唔會進取得滯？我真係冇諗住取代阿俊，我講事實啫。我真係唔介意做任何嘅 dirty job。夠直接，我都唔轉彎抹角。喺呢間房所傾嘅嘢，只有我哋3個人知。明白，明白。咁以後就俾心機啲跟Gordon做嘢啦。知道。我哋個新樓盤月半灣開售咗個幾星期，市場反應點啊？今年有太多同類型嘅樓盤推出，市場反應麻麻。Hugo，你負責推銷，搞好佢。知道，老闆，多謝俾機會我，一定會努力嘅。Gordon 啊，你真係諗住交俾 Hugo 做？佢啱啱先加入公司，好多嘢都仲未上手㗎。你咁快俾佢咁大 project 佢做，我驚佢應付唔嚟喎。不如俾我跟翻啦。佢做開股票經紀，我諗佢好易上手嘅啫。而你又要搞股票行嘅事。我唔怕辛苦㗎，我可以兩邊兼顧㗎。
唉，你唔使擔心我喎，你先我咁多年，你知我醒目噶嘛，我一定 handle 到㗎。咁而家老闆都放手俾我做咯，你咪當俾個機會我咯。我唔係針對你啊，咁你始終係新啊嘛，你經驗唔夠，我驚你未必 handle 到啊。咁你而家咪睇唔起我啊？唔使勞嘈嘅，有事慢慢傾啦。Steve，我會睇住佢嘅，應該冇事，就咁決定。彪哥咧，我點知啫？又唔係我約佢嘅，你約佢嚟嘅啫嘛。哇，心情好差喎！啊，我啊心情好好啦，我諗住咧打完波之後咧去刷餐勁嘅。有咩喜事啊？我阿媽諗住退休啊，將間海味鋪交俾我打識。哇！香菇上間海味鋪執笠啊！你記唔記得啊？上一次我咪揾阿莉莉白扮我女朋友，激到佢啊！我啊扮乖喺屋企幾個月先氹翻掂佢咋。係啦，乖仔啦，乖仔啦，乖仔。彪哥，着到咁樣點打波啊？我唔係你打波嘅，我哋開波嘅。你食咗火藥咩？人哋俾個波我上籃，你做咩阻住我？嚇！明明有空位㗎，你作為隊友，竟然擋喺我面前，你冇嘢係嘛？使唔使咁整我啊？你自己知自己事啦。你份人做嘢沙沙滾咁樣，為求目的不擇手段。熒幕係我哋好辛苦創造出嚟㗎，我唔會俾你傷害到熒幕㗎。你黐線㗎！我點先害佢啊？嚇！你妒忌老闆睇我唔睇你係咪啊？識咗你咁嘅朋友，即係搭飛機啊！搭乜嘢飛機啊？你冇得撈嗰陣啊，係我啊帶你入熒幕㗎。你兩個唔好咁啦嚇！你覺得佢真係好睇我咩？佢內疚咋？上一次翡翠會，你話介紹老闆俾我識，其實為咗人人就要吐我料係咪啊？你最後搞到我乜都冇，工人冇驚話你知唔知啊？你自己做啲乜嘢？你心知肚明，你係犯咗法違咗規，股票行先會炒你魷魚，係你自己其身不正，你梗係賴我，總之出賣朋友就唔啱。大家兄弟啊，做乜喐手啫？嚇，兄咩弟啊？我兄弟做。由你還你，我還我。好咗一排啦，想話翻出嚟搞啲嘢，你話我得唔得？我跟咗二少你咁耐，你有咩實力都我唔知咩？我想揾個 partner，你肯唔肯支持我？二少你出到聲，我一定撐你。好，有你呢句就夠。嗱，今日咧就係連哥生日，我就諗住送份大禮物俾佢。嗱，你係邊個喺佢面上面食得最多？友仔招積到，呢個仆街仔三分顏色上頭，跟咗榮木堂啊嘛，而家幫佢買啲新樓盤。你跟咗榮木堂？唔怪得上次喺熒幕見到佢。入房繼續食。反骨仔，你行咩狗屎喎？明明個朵臭晒㗎啦，仲可以鹹魚翻生，你睇下招積得幾多？好快黐心啊你，睇頭啊咁靚嘅。我要去食翅。乜都得啦，走，食翅嘢。食翅，我要食個。拜拜。食翅。究竟點解會咁嘅啫？嚇，喺邊度整親㗎？我自己嚟。我去攞塊膠布俾你。唔使啊！你又發咩脾氣啊？我見到呢個契家佬啊，你想我點開心啊？係咪要我笑住口翻嚟話俾你聽？佢而家風生水起啊！老公啊，你要忘記呢件事，我哋先可以從頭嚟過㗎。點忘記啊？我忘記唔到啊！你去揾佢。
揾邊個啊 Hugo 啊，揾佢做咩啊？叫佢幫我約榮木彤出嚟。佢點會幫我啊？我唔理你咩辦法啦，總之你幫我搭路，直至我見到榮木彤為止。但係我真係唔想見到佢啊！我唔想再諗起嗰件事啊！點解你仲要叫我去啫？你要我忘記啊嘛，條件交換咯。而家榮木彤避咗唔肯見我，我唯有靠佢身邊嗰隻狗。如果你肯幫我嘅，我應承你，我忘記呢件事。你唔好逼我啦！我覺得我咁樣做好 cheap 啊 ！cheap 得過我而家？邊個搞成我咁樣㗎？我要翻身，就算幾 cheap 我都忍到。我過到呢一關，我就可以從頭嚟過。你係我老婆，你係咪想睇住我永遠都撇落去，企唔翻起身做人啊？唐太，好耐冇見。你塊面冇咩嘛？冇事，撲親整損咗啫。啊，你咁突然 call 我出嚟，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咧？唔係你老公知道咗我啲嘢嘛？唔係。千祈唔可以俾佢知道噶，如果唔係，我會好大劑噶。其實你可唔可以幫下我老公安排佢同榮木彤見面啊？就當係補償翻佢上次喺股票輸嘅錢啊！補償翻俾佢？呢件事對我老公嚟講真係好緊要噶，你幫幫忙啊！唐老太，老太，我去幫你添啲香油。唐老太叫我哋係咩事咧？我知道浩峰好想東山再起，希望同你合作。將來如果你有咩需要，我會叫浩兒。Hugo 落緊嚟，我叫佢喺車度等。老闆，傾掂晒啦，對方連股票行同埋出示牌照一次過賣，價錢仲好 OK 添啊！我哋追人趕時間，啲資料你交俾阿 Cindy， 我睇完再同你傾。我哋約咩客啊？使唔使我陪你去見啊？唔使。Hugo， 你去邊啊？手頭啲嘢做晒未啊？你係我上級，我應該同你彙報嘅。我而家咧就趕住去同你嘅上級，即係我嘅上上級一齊出去見客，唔得閒理你。有咩留翻拜山先講啦。條友真係轉個碼頭咕喱喎，恃住老闆睇佢係懶巴閉咁。老闆又唔知諗咩嘅，中意條咁嘅擦鞋仔，又唔知帶佢見咩大客。我早到咗少少，飲啖茶先啦，老闆。啊，老闆，其實你真係好大方。我以為你唔肯見佢，點知我一講你真係肯見佢，我真係要同你學習啊！我份人最憎人擦我鞋，跟我做嘢，唔好講咁多廢話。知道，知道。Gordon，坐。Hugo， 你個頭冇嘢啊嘛？咁嘅？哦，冇事，唔小心撲親啫。老闆，我出去打電話先，你哋慢慢傾。Gordon， 上次喺洗手間度咁樣鬧你，係我唔啱 ，sorry。上次咁落你面，你仲咁辛苦嚟講 sorry， 似乎真係學到嘢喎。經歷咗咁多嘢，睇法唔同咗。所謂經一事長一智，而家見到Gordon你咁成功，我應該多多向你學習嘅。呢個人咁要面，講埋呢啲咁嘅嘢，我真係唔係聽得好慣。呢間房得我同你兩個，
又唔係話面唔面啊，成王敗寇，唔當我唔認嘅。我係真心佩服你，我係真係有誠意向你道歉嘅。咁有誠意，好。以前嘅事就當粉筆字抹咗佢。今日最後不過啦。諗翻起嚟，我哋第一次見面，又係呢度翡翠會嚇。係啊，時間真係快，眨下眼就過，就好似琴日嘅事咁。諗起上嚟，真係好好笑。點解咁講？嗰陣時你同我講話要自組公司，要喺3年內上市，我仲話你發。估唔到你講得出做得到，好嘢。係我走漏眼。我真係好想同你合作做生意。我想知你想同我做生意嘅原因。好簡單，你係我識咁多人當中最有能力，要揀梗係揀個最好嘅啦。你對我真係咁有信心？我錯過一次，唔會俾自己錯第二次。其實咁多年，你做嘅嘢我有睇，快、狠、準。有你帶住我冇乜嘢好擔心啫。傳得好勁喎，話你好想識婷婷，你哋關係好好，行得好密喎，係咪真㗎？誒，咁多位今日咁人齊，不如影翻張大合照啦嚇！卿姐，可以出去休息下先。做咩仲嬲爆爆啊？我咪做完嘢翻咗嚟咯，應該開心先係噶嘛。係啊，我英國咧買咗件乾濕褸俾你，你睇中唔中意？唔使客氣啦，件褸係你陪你老婆行街嗰陣順便買俾我嘅，係咪？係嘅話就唔要啦。你唔使同我講，我都知。你話去公幹，但係其實係陪老婆去英國，係咪？你老婆翻到嚟香港揾過我。係咩？不過個英國真係唔係陪佢喎。我去英國咧係幫你睇樓，睇咗一層好啱你嘅樓。你而家做明星啊嘛，應該世界各地有啲物業咧，咁先夠身價。係啊，我仲攞咗啲售樓介紹書翻嚟喺架車嗰度，陣間你出去睇下，如果中意嘅，我哋即刻過去買。都係唔係咁好嘅，費事沈太知道咗又唔高興啦。我從來最多只會送首飾、戒指、名牌俾佢，而可以擁有啲咁貴重嘅物業，只有你先配。因為我心目中你先係最重要嘅。我同佢講咗㗎啦，我哋會離婚。佢應承咗，俾啲時間去消化，睇點處理。係咪真㗎？梗係真㗎啦，呃邊個都唔捨得呃你啦。識得笑翻啦咩？咩話？你要同唐學峰合作？係啊，我同佢傾過，而家睇下合作啲咩啦。點解之前冇聽你提過嘅？點解要同唐峰合作啊？係咪因為 Hugo 嘅拉攏，所以你先咁做啊？唔關事，我同佢合作當然有我嘅原因啦。無論如何，我反對你嘅決定。或者咁啊，你講我知你係想點合作啊？你等我 follow， 你等我查清楚佢有冇蠱惑先啦。唔使啦，你集中精神去搞股票行嘅嘢啦。唔緊要㗎，兩樣嘢可以一齊做㗎，我 handle 到㗎。係啊，
公司有新嘅發展方向。咩新嘅發展方向啊？我之前睇過你嘅資料，個出市牌同埋間鋪都搞掂咗咯，一於打鐵趁熱，即刻開張。你過去股票行打息，志強會過去幫你手。你想調走我 ？Hugo 同你講過啲乜嘢啊？同佢無關。咁點會咁突然㗎？我當初請佢翻嚟係諗住俾個主任仔佢做無關痛癢㗎咋。你冷靜啲，公司有我睇住你，唔使驚。Hugo 份人咩都做得出㗎，防不勝防啊！咁樣唔妥當，不如咁啊，你叫佢走啊！唔需要叫佢走啊！我都講咗，我喺度睇住。你咁樣做真係錯到離晒譜啊！我係你老闆，我決定咗係咁就係咁。忠言逆耳，隨便你。阿哥啊，冇見你一排，原來咧你就走咗去追女仔。不過話時話喎，你哋兩個真係好登對喎，你好似金童玉女咁樣。今次你阿媽咧實係咧未來奶奶見新抱，笑到口水嗲嗲地。係啊，媽又幾中意佢。有乜理由唔中意啊？你睇下佢大方得體又有本事。而家得翻我哋兩個，有咩唔開心可以同我講喎，唔好喺心裏面啦。你特登送我落樓，就係為咗想聽我講心事。咁公司嘅嘢冇人比我更加清楚㗎，我係最佳嘅聆聽者。阿傑又咁啱約咗朋友，唔得閒陪你翻屋企喎，仲唔係最佳時機？我覺得今次真係好古怪，我唔知 Hugo 同哥頓講咗啲乜嘢。今次哥頓同我風合作，完全冇同我提過，仲失驚無神調咗我去股票行，我真係唔知點解，我覺得自己好似俾人取代咗咁。冇錯 ，Hugo 係我朋友，但係我真係知佢為人㗎。你同佢飲飲食食係冇問題，但係哥頓同你同我唔一樣，我哋係好朋友，我哋3個人一齊打天下，同撈同煲捱到而家㗎。你講得好啱啊，所以冇人可以取代你。但我就係覺得今次唔係咧。自從 Hugo 嚟咗公司之後，好似好多嘢都變咗咁樣，就連哥頓都變壞。我而家講啲乜嘢，佢完全聽唔入耳。我覺得老闆咁做一定有佢嘅原因嘅。以前啊，老闆做嘅嘢我哋都唔明㗎啦，最後啊咪證明佢做嘅嘢係啱。我哋一定要信任佢。誒，姑姐，哎呀！啱咗嚟咗，嘈醒你添。唉呀，我啊趁買餸嗰陣啊偷你出嚟執嘢㗎。今朝老人院阿華打嚟啊，話要你阿爸搬走啊。搬到邊啊？我嗰陣時煮緊早餐煎緊荷包蛋，我都唔記得問佢。等我問清楚先。喂，早晨啊，華哥，我係阿 Steve 啊。Steve 啊，早晨。係，想問問你咧，點解話我阿爸搬嘅？哦，哥頓咧就捐咗錢，幫我哋搞咗間新嘅老人院。咁佢話咧嗰度地方大啲，設備又新啲，所以咧我咪叫阿娣姐幫我來白執啲嘢過嚟，等佢住得舒服啲啦。捐錢啊？幾時嘅事嚟㗎？都成年啦，到而家咧新嗰間老人院咧先至搞掂。哥頓好有心啊，佢係都要來白搬過嚟，講咗幾次啊，驚死我唔記得啊！唔該晒你先嚇。大佬，傑仔，一早出咗去園區去跑步啊？哥頓知我嚟緊考 ICAC，我係練陪跑操 fit 喎。係啊，如果你想跑密啲，我都可以奉陪㗎。嗱，你話㗎。估唔到你仲戴住呢隻錶。其實以哥頓你今時今日嘅地位，隻錶唔係好襯你啦。冇咁講，物輕情意重啊嘛。隻錶好堅㗎，又準時又堅硬，好似我咁。其實我都差唔多啦。你兩個繼續傾，我翻去先。傾幾句啊？仲係為咗我調你去股票行嘅事唔開心啊？知唔知點解我咁樣安排？呢間股票行係我打半開俾你，唔係盈木㗎，所以一定要投入去做。
開俾我？咩意思啊？我唔同你講，係知你唔會接受。之前我話買層樓俾你，你都唔肯要啊！你叫我買個出事牌，我以為你係想我代替你去出面咋。我一早已經係咁打算。但係我熒幕做得好開心，做得好好啊！我唔想你成世都跟住我想俾個空間你發展。你得㗎，你一樣可以好似我咁有成就。我打本俾你，之後你自己去揾，自負盈虧，成唔成功就靠你自己啦。原來你打本俾我做老闆，我之前對你態度仲咁差。我同你心照，但係我始終唔係好放心 Hugo 啊。我用佢嘅理由，遲下你就會明白。信我，咁就好啦。以後我大手入市做買賣，可以透過你間股票行去做，唔使經其他股票行引啲市場關注。講到底，你係我最信得過嘅人。你都係我做兄弟。啊！老闆，有商啲信我攞佢翻嚟。擺低㗎啦。我翻出去做嘢先。我係咪要話俾晶晶聽？佢會唔會接受唔到？從起跑線全速衝線，誰顧及要亮線？黃金一片，良知一片，是哪邊會更鮮？被冷待過的嘴臉，明白人事怎分辨？若能獨佔，誰要站於兩邊？浮華這樣有趣，名利怎麼抗拒？無能操縱興衰，便葬身於人堆。不需要畏懼，不要有顧慮，無大志方是有罪。